嗱，其實我哋個大灣區家族辦公室協會咧，就喺2018年，當時咧就香港政府咧就表示要推動呢一個嘅 family office 啦。咁所以當時我哋就覺得地方就係，因為我哋要成立一個嘅協會，咁咧就希望係幫助政府一齊係去推動嘅。咁當時我哋嘅定位咧就話係，政府既然要推動呢一樣嘅行業嘅話咧，其實就首先要講人才，咁變咗我哋就將我哋個協會咧就係一個平台咧，就係聚集唔同圍繞住 family office 嘅專才，例如咧就係當然係一定會有保險啦、金融嘅從業員啦，亦都咧就會有譬如信託啊、法律嘅律師啊、會計師啊、教育啊等等咧，就係去圍繞住呢個嘅專才嘅。咁主要都係因為咧就係想，既然即係大家可以有一班嘅人係會向呢一個嘅行業係去出發嘅話咧，咁希望就聚集多啲嘅專才時候咧，係提供俾政府啦，亦都可以提供俾一啲嘅單一嘅家族辦公室，咁亦都可能有啲嘅 multi-family office 嘅話咧，都需要呢一啲嘅人才嘅話咧，我哋都可以提供。咁希望咧就係將香港政府可以話打造香港係一個嘅 family office 嘅 hub 嘅話咧，可以發揚光大咯。首先咧就話 family office 其實係咪新嘢咧？其實我唔覺得係新嘢嚟嘅，特別就好多做power banking 嗰啲知道咧，就話喂，其實我哋不嬲都係 serve 一啲嘅 family office 㗎啦，即係一啲嘅大家族㗎啦。咁佢啲錢咧都擺喺我哋嘅power bank 入邊度去營運㗎喎。咁特登政府要推動呢一樣嘢嘅話，其實係會唔會係多此一舉咧咁樣樣？咁其實我覺得就話係。Private banking 其實喺香港嘅金融嘅體制入邊時候咧，唔係全部嘅。當然佢個角色都好重要，但係如果政府要推動呢個家辦嘅話咧，其實係唔止咧係一個嘅投資咁簡單。其實有好多嘅行業咧都有關聯嘅，亦都係可以咧係面對住呢一啲嘅家族嗰個嘅傳承啦等等咧係去協助㗎。咁所以咧，我覺得就話喺整體嚟講話咧，金融呢一個嘅板塊咧，除咗可以幫佢投資之外嘅時候咧，亦都可以教導佢哋咧，或者唔好話用教導咁嚴重啦，或者就話係提供一啲咧嘅唔同嘅選擇，令到佢哋咧多啲嘅即係可以去揀下方就話，我哋投資可能一啲嘅中長線啊，或者係當然一般嚟講都唔會短線㗎啦。中長線得嚟嘅時候咧，係唔同嘅產業，例如咧就話我哋一般知道嘅話咧，可能 power banking 提供嘅話咧，都只不過就係股票啊、債券啊、等等呢一樣嘢，或者係做定期啊等等。但係其實好多嘅家辦咧，佢哋需要投資係一啲比較小眾一啲嘅，例如可能講緊係紅酒嘅基金啦，或者甚至淨係投資一啲嘅紅酒上邊啦，譬如一啲嘅 whisky 啦，一啲嘅畫啦，國畫又好，或者一啲嘅西方嘅西洋嘅畫又好，咁咧就除咗呢啲之外嘅時候咧，亦都係一啲嘅鑽石啊，或者係一啲嘅古董啊、雪茄啊等等，呢啲都係較為咧係另類少少嘅。當然而家亦都好多嘅年青嘅一啲嘅家辦咧，佢哋會選擇咧就將部分嘅錢咧投資落去一啲嘅 virtual asset 上邊，咁呢啲都係一啲power banking 未必能夠係提供到。咁所以咧就係如果作為一個嘅即係金融行業嚟講話咧，可以提供嘅應該係多方面嘅，唔只限於香港市場嘅股票，或者係就算係房地產都好啦，咁都係一啲嘅傳統嘅，呢啲可能需要有，但係唔一定係佔大部分嘅，可以將佢分散。咁所以如果你話作為一個嘅即係一個嘅金融行業嘅話咧，應該要幫客戶咧係揾到其他唔同嘅一啲嘅投資嘅板塊，或者係可以咧就教導佢哋咧就話其實譬如投資紅酒嘅，咁點解會係必賺咧？咁佢必賺嗰個嘅理念喺邊度咧？同埋點樣去選擇先能夠必賺咧 ？Whisky 啊，或者係一啲嘅雪茄啊咁一定要了解到嗰個嘅產業嘅來源啦，產業嗰個營運啦，咁你先知道自己投資嘅嘢咧係咪嗰個嘅賺嘅利潤有幾多，同埋賺嗰個嘅情況或者係風險有幾多，咁呢啲都係需要金融嘅行業咧係去提供俾啲客戶咯。係啊，冇錯。其實我呢行咧就做咗即係超過20年啦。由之前做外匯啊、股票啊，幫客戶上市啊。當時就幫啲客戶喺香港度上市啦。之後到而家就幫啲客戶係去美國嗰邊度上市啦。咁我哋做咗咁耐嘅話咧，其實會希望政府要推動呢個嘅 family office 嘅話咧，其實對我哋嚟講有啲咩嘅好處或者係寄望將來會係點樣樣咧？咁嗱，如果大家都知道啦，就係傳統嘅金融行業咧，其實
已經係式微㗎啦。即係咩為之係傳統嘅咧？例如地方就係一間股票行，可能仲係用緊即係電話去即係買賣啊，去同啲客去聯絡嘅話咧，其實已經係逐步少。當然唔係話零需求啊，起碼就話一啲可能係較為年長啲嘅客戶咧，都係喜歡咧就話有一個嘅即係間股票行嘅同事同佢哋去溝通啊，同佢哋傾下偈啊，咁同埋就唔需要咧就話係一定要一個自己去搞呢個嘅 Apps 啊，咁啊有人去幫佢做呢樣嘢，幫佢哋去處理。咁所以咧就話有啲傳統嘅證券行或者一啲嘅 Power Banking 嘅話咧，都仲係需要呢一方面係人與人去接觸嘅。但係更加多嘅一啲嘅客戶咧，已經用咗新嘅方法。即使咧就話係譬如好似我自己都會幫一啲嘅唔同嘅商會啦，係去處理佢哋嗰啲嘅資金嘅話咧，都已經係用咗一個網上係去投資㗎啦。咁即係話咧，其實喺金融嘅層面嚟睇嘅話咧，已經不停係去演變。咁如果我哋喺呢一刻見到政府話要推動家辦嘅話咧，咁我哋就跟住政府係去轉型咯。即係例如地方就係政府而家都要打算係推呢一個嘅 Virtual Asset 啦，咁我哋咪跟住政府就一齊係去推動呢一樣嘢嘅。咁傳統嘅冇得做或者係式微嘅話咧，咁我哋都會朝住呢一方面實咧點樣去主力喺網上邊去做啦，或者頭先我哋所講咧，就話係揾多啲新嘅產品出邊，又未必係新嘅，即係話可能唔係傳統嘅投資者會投資嘅嘢，咁我哋揾多啲唔同嘅出路出邊嘅時候咧，就令到嗰個嘅金融從業員咧可以多方面地去發展，即係唔再淨係話我攞住嗰個嘅12469牌咁就可以即係通殺啦，可以做晒所有嘅嘢啦。咁其實咧呢個可能都仲係比較傳統啲，應該要諗嘅地方咧就話係可能喺牌照有你嘅基礎嘅知識之外嘅時候咧，去再揾一啲唔同嘅一啲嘅範疇俾啲客戶。咁呢個就應該係金融從業員嚟緊需要做嘅嘢。咁當然咧，亦都係要配合翻政府嗰個嘅政策啊，咁我哋先至能夠一個好嘅發展咯。